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 啦。咁呢個係我 channel 第一條片，咁我就會係去講翻究竟我做過啲咩 trade 啦。就係我想做一個好 transparent，即係好一個透明、好公開嘅 journal 啦，即係我自己俾自己嘅 journal 啦，同埋我希望可以記錄成個過程啦，跟住去分享俾大家睇下我點樣做啦。同埋去訓練自己嘅紀律啦，做 trade 嘅邏輯啊，咁樣令到自己都更加進步啦，同埋越嚟越好啦。咁樣我分享我今晚做咗個 trade 先。咁我今晚咧就係做咗兩個 trade 嘅，我就 long 咗 Tesla，同埋我做咗誒，等多陣啊，我 long 咗 Tesla 同埋。喺美光我都有一個 trade 嘅，咁你睇到美光嘅 trade，我講咗美光嘅 trade 先啦。咁美光嘅 trade 咧就係一個 break even 嘅 trade 啦。咁樣個原因其實都好簡單嘅。咁樣首先你見到美光係5分鐘個 time frame 啦，我哋見到一個熊市啊，即係下降趨勢，係5分鐘嘅圖表。咁樣咧。呢個就係今日嘅9點半啦。咁我哋首先就係有一個細嘅交易區間啦，有個細嘅 trading range 喺度啦。咁樣我就當呢個陽燭係喺呢個 trading range 上面，即係收喺呢個 trading range 嘅上面，咁樣我就做咗個 long，咁樣就 expect 價格 at least 係會有一個 measure move up，即係會 at least 會有個 measure move up 啦，就起碼 at least 60%會到達呢個1031.935啊，因為我哋係高開，跟住我哋有一個double bottom 喺呢度啦，咁樣同埋我哋係收喺呢個 train range 嘅上面啦，即係一個 breakout 啦。咁 breakout 最緊要係要有一個跟隨，即係有一個 follow through。但係我哋見到咧，下一個陰陽燭咧，佢係一個收喺一個陰燭啦，咁樣仲要係一個反轉形態添啊！咁其實我應該要喺呢個巴下面咧去離場嘅，但係我就冇啦咁樣。但我最尾都係呢個巴下面離場啦，因為呢度就係有一個形態咧，就係一個 wedge top。我哋見到呢度有個 wedge top 喺呢度啦，咁樣我就喺呢個 bearish bar 下面就離咗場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做 MU 嘅邏輯啦。咁輸咗少少啦，1014入嘅4股啫。因為我哋都好 transparent 去俾大家睇我個 account。咁其實呢個係一個5萬蚊嘅 account 嚟嘅啫。咁係咯。咁除咗 MU 之外咧，我就做咗 Tesla 嘅。Tesla 係一個 good trade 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樣 Tesla 咧，其實。咁呢個就係以9點半開始啦，咁樣開始，咁我哋就見到磅磅十分強勁嘅陽燭啦，收係最高。咁樣呢度有個好窄嘅 tight trading channel 啦，tight channel 啦，我哋見到 tight bull channel 啦。咁樣我就係用一個高一入場啊，high one bull flag，right？咁我嘅邏輯好簡單嘅啫。咁我首先最低嘅要求啦，最低嘅 target 咧就係價格 at least 係會達到呢個 match move up 有60% base on 呢個兩個嘅 breakout bar，right？呢兩個 breakout bar，咁價格有 at least 有60% 會達到呢個410呢個價錢啦。咁樣我就喺呢度去進行一個買入咧，係因為我哋見到係好明顯係一個 always in long 嘅行情啦。咁樣呢三個陰巴咧，好明顯見到只不過一個回調嘅啫。咁仲要越收越細，咁下一個陽燭咧就係一個 outside bar 啦。咁樣我就用一個 high one bull flag 嘅形式去入咗呢個 trade 啦。咁樣我一開頭個止損就擺喺呢度嘅，但係當我見到
23，咁樣我就將我個止損移嚟呢度下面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個 rationale 啦。咁我嘅 target 就係 based on 呢個 1:1 ratio 啦。咁其實我嘅實際風險只不過好低嘅啫。咁你見到啦，其實 exactly 就係呢個位啦。咁樣同埋點解我 target 呢個位咧？係我見到有啲啊。即係你見到係好強勁嘅上漲趨勢啦，但係你見到呢個巴就係都係開始好似有啲搶購高潮嘅嫌疑啊，同埋都係都接近我嘅 target 啦，咁所以我就係止盈啦喺呢度。咁呢個就係我個 trade 我個邏輯啦，就係其實好簡單嘅啫，high one bull flat 一個高開 retest。20 moving average，跟住就 high one bull flat target 呢個1:1 risk ratio，based on 呢個係啦 initial risk 呢個就係我嘅入場理由。咁等多陣，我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嘅 account，你見到5萬蚊咁樣，我希望慢慢將呢個 account 慢慢打上去啦。咁我會即係記錄成個過程嘅。咁係啦，呢個係我第一條 YouTube 片咁。係啦，希望5年後、10年後我見到係我一定會進步嘅。咁係啦，我希望記錄成個過程啦，咁樣令到自己可以復盤啊，或者係記錄自己嘅心態啊，或者分享俾你哋睇，咁樣我就會更加記錄啦，唔會亂咁做 trade 啦，同埋係啦，發展多啲 income 啦，係啦，咁 ciao。